阿大声公嗰段说话咧，就吓、啊，即系入咗议会啦，无端端入咗议会啦，即系唔知点样做议员噶嘛吓。咁啊，头先咧就咁巧、哦，我车阿班哥翻嚟嘅时候咧，就经过咧呢、這个西环，咁咧就见到咧张国军民建联嗰只咧。嘅議員辦事處就俾人哋咧噴曬粗口落去，咁我就話：，唉，呢個張國軍係行政會議嘅成員嚟噶，係代表民建聯咩？點解叫代表？梗係啦，分餅仔嘛。餅仔嚇，工聯會有一個人入去嘅時候咧，民建聯有一個入去啊嘛。嗱，過去咧，民建聯嘅曾鈺成入去咧，冇人出聲嘅。似樣啲，有個份量喺度啊嘛。似樣啲。班哥就話啦。越嚟越唔似样啊！根本阿茂阿寿走入去嗱，行政会议咧系最高嗱，本来咧最高嗰个权力机构咧，其实应该系立法会嘅吓，因为咧立法先系咩噶嘛，即系就等于咧就系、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最高嘅权力机构，其实应该人大嘅，但系而家梗系唔系啦吓，而系咧就系、是。习大大啊嘛，习帝啊嘛，喺香港咧，行政会议咧，嗱喺97年前咧就叫做行政局，系吓97年后就叫行政会议，港督会同行政局系啦，而家咧就系行政长官会同行政会议，咁啊最高嘅决策机构，因为咧乜嘢大嘅政策其实都要经过行政会议，起码认同同意，但系咧经梁振英一镬之后咧。从上而下，梁振英定咗咁样，咁就通，其实就系通知行政会议，你系咁以议论一下啦。佢其实心意系拍晒板啊嘛，然后推落去下边啲部门做啦。过往咧就系、是、下边嘅部门，各个政府部门形成咗个意见，咁咧就有利弊、利同弊列晒出嚟。嗯四张纸做晒功课噶，不能多喎、啊。系啊，边得人睇你啊？吓嗰啲文件啊，然后递上去行政会议讨论，拍板，然后再发翻落嚟俾你哋执行，咁样样、啊。但系而家梗系唔系啦。但系咧，阿班哥咧头先讲，唉，真系怀念以前啦。邓年如分爵啊，吓大汇丰大班蒲伟士罗宝博士吓罗宝博士，咁啊另外仲有咧就系港大校长王丽松，哇呢啲咧真系呢啲真系精英啊嘛，吓而家张国军嗱我哋为此咧政治上老笋都未生得埋，输咗啦，选区议会都输咗吓，当然林郑月娥话因为政府嘅失误。就累死咗建制派，啲人咧就已经唔睇政绩啦，吓净系睇颜色，你都戆居嘅，政治本来就系咁样啦。咁你嘅问题就话，人哋选民选你，咪自己负责翻咯，系咪啊？系啊，啱啊！而家你呃人哋做，佢话唔系啊，你俾我做啊，即系咁就点搞？即系你自己你话，因为政府失误，啲人咧系不。问政绩啊，只问颜色。系啊，个问题就系你从最底下嗰层嘅议会，你都唔去拨乱反正。啊，你张国军喺呢个区议会里边反对咗区议会讨论呢个送中条例。啊，因为你哋霸晒全港18区嘅区议会正副主席，咁咧就摟晒人哋嘅议题。喂！你冇责任，你赖晒政府，唔系啦，呢啲就系始终佢系未，始终都系即系未唔识咩叫民主，佢行翻以前系啊，叫做猪仔议员，唔系你知唔知叫猪仔议员啊？输打赢猪仔议员啊，即系北洋军嗰时啊，袁世凯嗰时啊，就行嗰啲系咯。猪仔议员，我督你名，你上去投票得嘛？系咯，就咁解啫，就系咁样。你讲政绩系平日你蛇斋饼种啊嘛，系做咗嘢冇用噶。喺一啲关键嘅问题上边，你冇把得把关把得紧啊！你蛇斋饼种唔系咁用，你老人家照顾系应该系啊，但唔系当为一种酬劳嗱。你佢当为一种政治酬庸，就系、是、嗱、我俾开蛇斋饼种你，你下届就选我啦。而家林郑月娥
同工聯會班人見面，喂，嗱，唔好意思，因為麥美娟工聯會嘛，上次已經鏟佢，鏟到你飛起啦，今鋪佢自己都輸埋啊嘛，麥美娟都輸埋啊嘛，即係冇輸得咁慘啊，如果唔係咁樣撐你，咁啊，梗係嗱嗱聲，你唔能夠冇嘢待住去同工聯會見面啊，你而家去工聯會見面咧，老實講，你趴喺個地下道歉咧，你都冇辦法，因為現實上咧，攞住一個區議員。连埋薪金，连埋津贴，十松啲嘛？唔系啊，你点样俾翻人哋啊？讲啱啊，新计嚟噶嘛？你讲啊，人哋真系靠呢啲食饭。系啊，仲有人哋谂我谂过话咁样收场啊，大佬。系啦、啊，嗱，咁咧佢落选嗰批咧，唔系啊，连埋老实讲啊，一个区议员养住两三个人起码噶嘛，啊，嗰四五亿嘅人工点俾啊？系啊，你叫工联会呕出嚟啊？民建联呕出嚟啊！阿爷呕惯出嚟噶啦，头先我同你讨论个中联办嘅使费啦，越使越多，但系竟然咧一塌糊涂。阿爷话你杯友真系骗我啦！啊，你估黄志文唔使上身啊？上身啊！你估你出嚟亮下相点样样啊？你冇乜嘢噶，做好简单啫嘛，做咩都系我投资喺你身上有回报啦，噶梗系啦，做生意计数噶嘛，系咪先嗱，你话点样样？你见到张国军呢啲都可以做行政会议成员，系啊，你系香港几摇头叹息，沉沦啊，沉沦。张叶国谦嗰啲点做？即系讲嘢都捋捋口，唔系佢嘅政治都有啲政治智慧嘅吓、啊。你无论你颜色唔同咗都唔紧要。佢姜老越难嘛，佢咩出身嘅系咪先？嘅问题就话、啊，你都知道，大家都知道、林郑会唔会睇得你起啊？睇唔起啊，但系焗住啊，因为咧，喂，派个饼仔入去。嗱，你而家林郑咧就话咧，哎呀，委任翻啲落选嘅建制派议员。今朝记者质佢，林郑就话，哎，咁咧就系因为政府失误，呢过往佢有政绩点点点。委派佢入諮詢委員會，嗱呢啲咧過往政治酬庸咧喺政治圈裏邊咧好平常嘅事，但係做唔好講啊嘛，係啊，你咁樣講出嚟咧，你咁假嘅做唔好講，政治係咁樣噶，但係你咁樣講出嚟咧就係、是、喂你低裝，低裝到咁樣，你係等同咧係俾人騎劫咗，佢嘅你已經係一個。完全冇管治意志嘅，佢嘅意思即系安抚嗰班人，但系安抚班人，你喺呢个场合讲就唔啱。咪梗系啦，你唔使同人传，有人帮你传话噶啦。系啊，你要咁样讲出嚟咧，就系你自己已经嗱、当然啦，佢根本系冇晒身份噶啦。其实佢冇晒地位，冇晒身份嘅。但系你咁样做得咁白，就等同咧，佢系跪喺警队面前，因为惊佢哋叛变。於是乎咧，唔查得噶，啊呢個底線啊，啊和平遊行，我哋過去已經回應曬啲訴求噶啦，我哋有啲底線唔能夠，因為你唔敢喐警隊啊嘛，拉咗六千幾人，但係警察係零被捕或者零受罰零調查，唔係、連電車車撞人嗰個都翻翻工喎，唔係我即係翻工咁冇事喎。冇天理，然後跟住四點嘅大話會咧，禮還節曲咁樣講喎，哦因為咧你睇下啲人鬧粗口點點點啊，咁警察好嘅世代咧，啲人咧係支持警察嘅。係一个组织的堕落咧，面是人哋俾，假是自己丢嘅。唔系林郑都系好犀利嘅，佢一个人嘅能量可以推翻晒，反转香港，前所未有。香港开埠以来冇一个咁嘅人，竟然喺六个月之内咧，系啊，即系嗰、那个嗱，因为咧梁振英咧嘅五年咧。是将香港的百年基业打碎，因为他因为林郑咧系将香港咧拱入去一个乱局。唔系，因为佢嗰阵时选举嗰时话上帝叫佢去选噶嘛，原来佢嗰日开始撒旦上咗身，佢唔知道啊，佢唔知道，佢以为嗰系上帝。系啊，唔系一个人嘅能量冇理由将成个地方管治。
地運全部可以反轉噶。係啊，真係犀利。呢個係恆古未有。耿耿古读个耿字啊吓啊未有喎、啊、系嗱阿班嫂好嘢啊吓佢话喂你真系应该改翻个字你琴日一首诗嘛竹柏烟消帝业墟、啊、关河空消早龙居、啊、茂名未乱香江乱啊林郑原来不读书佢话你应该改做不是人不是林郑唔系我不是人听众改。改佢就认同啊嘛，话俾我听我都唔睇呢啲啦。咁阿班哥既然咁样露一手啦，我冇理由都唔露得手嘅。咁咧我就喺为食麻辣叔个 Facebook 嗰度咧，我就将你嗰个咧就改咗。但系因为点解而家你咁高层次嘅文化噶？我作古诗攞 A 嘅，哎唔系啊嘛，真噶。等慢慢我哋开一堂讲诗。我就用你嗰个格局嚟到改嘅、啊，我就改咗咧。我已经出咗落去为食麻辣烧飞，我就改成咧玉柏云霄身影虚，星河残落岁月吹。哇！邪权邪思心犹乱，邪权衰人原来不是谁。嗱，原来不是谁咧，就即系话系其实系我自己。啊！咁你有好多邪思咩？我个人好邪啊！你唔好咁啦，你邪思都唔好喺个诗度表白出嚟啊！你咁样好核突噶！因为有我用个邪拳咧，就唔系用嗰、那个。用嗰个淫邪个邪、啊，原本咧啲人咧就话我呢个邪咧系好邪个邪，吓、嗯啊、我而家将佢啦，我系打邪个邪用咗，吓、哦啊、即系我个人不正啊嘛，吓、啊、我系我将你嗰个平质唔啱咧，我咬翻正佢嘅，我冇办法，我要就啊林郑啊，嗱要讲咧，因为我头先同阿班哥咧即系。每一次咧，我哋都議論一輪咧時事，係即係咧不勝唏噓，即係喺港英時代咧，嗱港英守得好緊，喺個決策階層咧，佢真係揾精英去做，無論佢都有政治酬庸噶，佢梗係要俾匯豐啊，俾一啲嘅人啊，係咪先？唔係，主要問題係咩咧？譬如俾匯豐、俾怡寶啊，俾邊個？俾邊個？人哋啲人係好似。是去到那个阶层好像对到话的。是。即是我听日譬如如果大班去打去英国首相府的大佬。是啊。喂人家真的对到话嘛。明啊。喂卢宝那次啊。是啊。那次是要首相直接找卢宝喂你这一票。还、啊、有物理国玉你记不记得有个总商会那个总干事物理国啊。是啊。物理国是。英国外交部打嚟，喂，俾一个立法会议员，哎、你睇几有份量啊？嗱，你唔好投票啊，乱咁投票啊！咁同埋咧，人哋譬如港督身边有个有个大佬噶，梗系啦，阿摩登啊，添噶、啊、几个深战室啊嘛，啊人哋、啊、即系人哋而家林郑一上场，我唔要，喂，人哋嗰啲鬼咁 ，Let's have a drink 咁样，系啊，好啊。嗰一drink之下咧，就嚟料噶啦，朗下就嚟料噶啦，系啊，你都成日俾我朗下朗下，我都傻咗咁样啦。因为我喺政府隔篱一好近咋，系啊，成日上嚟噶，你知啦。我知嗰度啊，即系我知希尔顿嗰度啊嘛，欧巴嗰度咧，系啊，我知啊。拱北巷隔篱系嗰啲大法官啊、大律师啊、高官嗰啲，对对对，就喺度。唔系高院就喺嗰度啫嘛，系啊，行落嚟就系啦。最衰嗰阵时唔识你咯，我成日去拱北巷去呢个立法会啊，去高院啊嗰啲系啊。全部阿边个嚟？政府总部又喺上边啫嘛。全部嚟嗰啲全部大律师，我嗰阵时好多。我真系我成日喺大法官，我就系成日行嗰度啊！你梗系睇唔起我啦，我一个僆仔咁嗰阵时嗱，有听众又话拳拳班哥，老共啊嘥米饭啊，个 size 写错吓，养班垃圾，真我认同啊，又老又低 B 唔止啊，张国芬都后生噶咋吓，又低 B 质素，咪当选民傻噶，最惨而家咧就真系唔系一人一票选啲人出嚟啊嘛，区议会就系、是，但系咧比例代表制嘅立法会唔系咁玩法嘅，所以而家个问题就咁样啦，你哋即系怀疑区议会。
会选嗰啲议员咩、太过年轻冇经验，冇办法，冇办法噶吓、啊。即系佢其实我觉得香港而家咧。俾林鄭玩完咧，洗一次牌咯，洗一次牌咯，冇辦法，洗一次牌咯。喂，唔好覺得後生唔得，聖經上面講咧，不叫人小看你年輕。係啊，嚇你，譬如我呢啲三十七啦，咁我都唔怕噶，打死把就。逢系所有运动都系后生做噶啦，系系系，唔通老鬼做啊？五性运动都系后生做啦。嗱，但系咁样。做老人家就一定要支持噶、啊、五四运动班学生，你睇北大校长蔡元培，系啊，一时恶恶，我系要帮学生噶啦，咁点啊？蔡元培孭起晒，孭起晒啊！啊，你唔入得北大，系、啊、等于而家离晒大埔嗰啲铺铺，等于想当年阿傅斯年啊，系、去咗台湾啦，北大校长嚟嘛，你都识喎、啊。傅斯年白色恐怖话台大拉人，傅斯年企出嚟、我同你拼命，你不能越雷池半同嗰个啊警备司令部系啊司令彭孟辰，你入得嚟我同你拼黑，唔敢入啊！我真系要同你谂下做一个咧近代史麻甩苏至得，唔敢入啊！啊，彭孟辰啊，唔敢入，是是是彭孟辰系边个啊？彭孟辰系中将嚟噶，大佬。我因为琴日咧完咗节目，我同阿班哥喺度倾咧，我以为阿班哥净系识近代史嗰啲英雄人物嘅女人啊。哎，嗰啲小凤仙都识，蔡金花，你又识啲识啊？呢啲嘢我要八大胡同啊！但系同你讲啊，八大胡同系啊，我净系八大胡同啫。同志王咪八大胡同系啊，中咗濑咗嘢，濑咗嘢，八大胡同啊！真噶，我哋咧唔好即系阿大声公咧，嗱要听大声公嘅训诲。佢就即系要即系议会咧，嗱，即系一个初阶议会，区议会一个初阶议会。喂，人系往上行啊嘛。嗱，民主派咧过去嘅死证咧就系唔肯交个位出嚟。系啊，民建联咧有阿爷睇住咧，阿爷就咧嗱呢样嘢阿爷你哋都要学啦。真系要服役嘅第二、第三、第四梯队排住队，老嘅要走嗱，但系走啫，太上皇咯俾你做吓。同埋养住你嘛，系啊，好多人真系当一份好笋嘅工嚟到做噶嘛，吓哇，大佬尊贵嘅议员，但系而家惨啦，冇人再讲尊贵嗰个字嘅。过往咧，真系噶，你话李鹏飞行出嚟，哇，系啊，两局议员真系差人咧，都即系冇话敬礼立正啊，大佬系啊。梗系啦，见到咁。你知噶，嗱，李鹏识飞呢啲咪适用权咯？你有咩唔对？立即咧用议员嘅信笺写去俾警务处长。点样解释？照你嚟解释啊？点解唔解释啊？系啊！而家民警方哇，礼还节曲咁样喺度车大炮吓，调转嚟嗱，四点钟大话会嗰啲嘢咧，调转嚟。话翻差佬咧系完全啱噶，你要明白一样嘢啦。点解这个赵匡胤杯酒释兵权就咁解嘛？就系惊你啲军队坐大啊嘛。咪系咯，收唔翻啊！最惨就系共产党都知啊，收唔翻啊！共产党你而家你警队牙斩斩离晒大埔，你以为你会得到善终啊？共产党是完全明白咧枪杆子的威力啱啦，但系用完即弃啊，衰过佢哋啲咁嘅防暴队咧揽住纸尿片系啊，防暴队系揽住纸尿片噶，系啊，因为咧佢啲装备咧好难去厕所，好难去厕所吓，抵死啊！嗰排系任攞噶嘛，嗯，因为我朋友当差话最多嗰啲系任攞，系啊，系嘛，真系噶，你嗰、那个即系你嗰个军权啊！你唔收翻好大镬嘅，啊！但系当然香港系唔会有政变，但系问题话，当你个武怕咩？唔系啊，佢哋即系阿林郑政府嘅评估咧，惊佢有叛变，呢个系李家超轰佢嘅，因为李家超差佬出身啊嘛，吓！香港嗰啲兵养出嚟，你估佢真系咁威咩？着住制服就威啫嘛，除低制服威咩啊？
系啊，魏晋都未读完，啱啊，唉，真系离晒大谱。咁你而家俾人，譬如你执勤嗰阵时俾人闹你成，你个人工系包埋呢啲噶，咪梗系啦，你高过消防噶，啊，你包埋噶，你自己谂下，你前原作级前协会主席，嗯。你在你的选区有几栋的纪律部队宿舍，你无论顺天又选区又好，黄大仙选区又好，你拿得那么少票，三千几人，你得九百几票，剩那几栋啊纪律部队宿舍里面啊，即是说当中有些不是你们差佬的纪律部队，即系包括消防同埋入境处海关，唔认同你咯，唔投你票喎、啊。吓、啊啊，你问下你点样去对人，系咪啊？你明白一样嘢，你系人哋闹你咩都好，你系自己有个克制，呢啲先至叫纪律。真系面系自己俾，系啊，吓、啊。面是人哋，即系而家假系自己丢。而家你个丑恶嘅一面暴露晒出嚟，完全暴露啊！咁咪咯，几十年啊，建立嘅形象一铺青台，再建立翻。我唔知道你判个世纪可唔可以建立翻，系咪啊？但系我哋可以建立翻由政治麻甩酥去翻为食麻甩酥。休息一阵，转头翻嚟再倾，再倾。